喺香港要搵個位係可以3個鐘頭冇聲，其實都真係幾難啊。係，就算唔係香港，邊度都係啊。係，即係尤其唔喺屋企嘅話，我喺屋企呢幾日都聽到電鑽聲啊，唔知鋸嘢聲喺出邊，所以 touch wood 暫時未有。你有冇啲擔心啊？希望今日冇火警鐘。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搞乜咁科學第33集。呢個係由一個數學老師兼科普 content creator 同埋一個生物醫學博士兼醫科生傾下偈，順便探討下有趣科學知識嘅 podcast。我係 Abelona 讀生物嗰個，我係 Keith 讀數學嗰個。每集我哋每人會同大家分享一個有關科學或者數學有趣嘅故事同知識。喺今集我會講唔使精子卵子都可以做到 B。我呢就講有啲咩你肯定係叻過 AI 嘅呢？今次就由我開始先啦。喂 ，Hello Abelona。Hi， 你知唔知今日係咩日子啊？今日係咩日子？你講緊係我哋出街嗰日啊，定係錄影嗰日？錄音嗰日。錄音嗰日係。好廢噶，你唔會估到。唔知喎，今日係咩日子啊？今日咧就係我剃咗頭之後嘅2個月紀念日。咩啊？咁你有咩慶祝活動啊？就係較早之前，其實我由剃完頭之後1個月已經一直好想做噶啦，最好喺有人幫助下去做，但係咧我一直都冇即係的起心肝去做。我今日要突然間醒起，今日係啱啱好2個月喎，就哎呀都係要做咗佢。就係我好想知道，我諗到啦，就係你掃咗地下嗰啲頭髮佢。梗係唔係啦，係我想知道我啲頭髮生得幾快。哦，所以你係咪要 lock 一 lock 你啲頭髮嘅長度啊？係啊，咁咧我較早之前咧好努力咧想掹幾條頭髮出嚟，係跟住咧準確啲咁度佢，點知我發覺唔知點解咧好難掹嘅，原來得咁短。係點解咧？我好努力掹咗好耐咧，我已經周圍成個頭都喺度掹咧，即係我又好難撩到一條頭髮出嚟，我咁鬼死短。跟住咧，我又喺度諗，平時啲頭髮長啲嘅時候，你掃下已經跌幾條出嚟噶啦，我掃咗成分鐘都冇條頭髮跌出嚟喎。哦，係咪嗰啲 grip 問題咧？即係因為個 string 應該一樣噶嘛，我估啦吓。係，即係個髮根，所以應該係你 grip 唔到佢。我覺得你要用攞嗰啲勞工手套啊，或者嗰啲工業用手套，即係佢啜住嗰啲咧，咁就可以掹到。掹咗一執出嚟咁樣。係啦。咁點啊？你 lock 成點啊？咁所以唯有咧，就一個冇咁準確嘅方法，就係好低 B 地攞把間尺度嗰啲頭髮有幾長。作為一個科學家，你度頭髮嘅方法係攞把間尺棟喺個頭上面，然後對住塊鏡睇佢去到幾個位啊嘛。冇錯。好專業啊都。但係我有個有趣嘅發現啦，我想揾第2個人嚟幫我度咧，去 verify 下，因為我度咗好多次，我發覺頭頂啲頭髮係生得慢過側邊啲頭髮嘅。頭頂啲頭髮生得慢過側邊啲頭髮？係，唔係？首先整體嚟講咧，我度咗唔同嘅部位，即係頂、左右後。除咗頂之外咧，左右後嘅長度咧，我度咗好多次之後嘅 average 咧係 3.5 cm 2個月，2個月 3.5 cm 啊，即係平均1個月係 1.75 cm， 但係側根咧，側根係短啲嘅。就係側邊同埋後邊都係 3.5， 但係頭頂我度咗好多次之後都係短啲嘅，係3至 3.2 之間。哦，吓咁奇怪，我以為啊，應該係側根會慢啲，係咯，我都以為係。喂，你可唔可以寫篇論文係講呢樣嘢？即係唔同部位嘅頭髮有 different growth rate 係嘛？佢點樣喺我哋人類進化嘅時候影響到我哋人類 reproduce 嘅速度咁咯？哇！點解頭髮個頂生得慢啲會令到我哋未來繁殖嘅成功率高啲？定係？你就係嗰啲繁殖成功率好低嗰啲啊？Oh no！ 你就係嗰啲 abnormal 字，你就係嗰個 error bar 最篤嗰個位嗰個。係即係正常人頭頂應該生得快啲。我唔知喎，真係。我估正常人唔會咁樣度啊，應該咁講係嘛？係啊，就算我嘗試揾 paper 咧，Oh my god， 都揾唔到有啲咩研究係度
頭嘅唔同部分。Oh my god！ 我當然我冇太仔細咁揾啦，唔係啊！我今日做呢集嘅資料搜集嗰陣時，好努力咁揾出真相，所以揾開就有條路，咪繼續揾咯。好啊，嗱，大家知道一個科學家平時 search 嘢咧，係未必係用AI 啦，未必係用 Google 啦，佢係用 Google Scholar 嘅 search 論文噶。係啊。啱啊！其實我近幾年都多咗用 Google Scholar，因為啲網上面咧成日即係啲 content farm 咧左抄右抄，你都唔知抄咩，跟住最後你揾到 paper 都唔係講嗰樣嘢嘅。係啊，我哋追求真相噶嘛。係，所以你嘅 self discovery 就係你嘅頭頂啲頭髮係未有嘅。我嘅 self discovery 我啲頭髮頭頂啲頭髮似乎生得慢過側邊嗰啲。你可以繼續展開呢個尋找自我之旅。咁下次再錄音嘅時候，你再 report 翻俾我哋聽，究竟你嘅頭髮生長速度係幾多？唔係考慮下呢個變咗一個新嘅 segment 啊 ！Oh my god！ 即係阿 Bro 你啲頭髮生到有幾長？係唔係我可能就嚟去剪頭髮嘅啦？哦，完結咗啦呢個，因為啲分定用晒，所以呢個研究已經完結咗啦。Bye。係我想剪個 crew cut。哦，期待啊！你嘅奇怪頭髮之旅。係。咁你咧 Keith 對最近點啊？講起呢個新奇嘅發現咧，我最近咧出咗條片咧，係講顏色點樣溝埋啊。你有冇印象咧？我哋小學咪學過三原色係紅黃藍嘅。你溝咩色都得噶嘛，因為紅黃藍就組成晒所有顏色咁樣啦。但係你有冇聽過另外一個理論咧？就係光係有另外一種三原色嘅 cyan、magenta 同埋 yellow。呢啲叫 secondary color 啦，佢最主要嘅三隻色就係紅、綠、藍三隻色啦。如果你將紅色光同綠色光一齊打埋一齊咧，佢會出黃色嘅。如果將綠色同藍色打埋一齊咧，就會係 cyan 咯，即係青色咯。跟住紅色同藍色打埋就係 magenta 啦咁。咁我一直都以為哇好得意啊，即係用唔同方法。咁當然有好多理論咧，就係以前小學我學咧就係顏色嗰隻叫 subtractive 啊，即係減色。就係你啲光打咗落個顏料上面，跟住因為佢越吸收得越多嘛，咁所以你越溝色咧就會越少顏色可以走翻出嚟，咁咪越溝越深色咯。咁但係光就唔同喎，光係 additive， 即係 additive mixing， 或者加埋一隻就兩隻色擺埋一齊就係嗰隻色啦。咁我到 research 呢個 video 之前，我都一直覺得所以紅加綠就係變黃啦。如果喺光嘅世界，turns out 就唔係咯。即係我個 conclusion 就係紅色溝綠色嘅光咧。如果我一齊打落同一個 surface， 或者佢用同時間開紅色燈同綠色燈咧，射落你隻眼度，嗰度係一啲黃色光都冇嘅。個原因就係因為黃色光係一個好 specific 嘅 wavelength 嚟噶嘛，即係光有好多隻顏色，所以某種 wavelength 嘅光咧就叫黃色啊嘛，就係 mid range 咁啊。咁但係點解我哋會睇到黃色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哋望到紅色同綠色嘅時候咧，我哋眼啲 cone cell 佢 fire up咗紅色嗰個 cone同埋綠色嗰個 cone，就令我哋覺得有啲咩顏色係會令到我哋同時間紅色 cone同綠色 cone都着嘅咧？係黃色啦咁啊！咁所以 that's why 我哋就覺得嗰隻係黃色咯，但係嗰度一啲黃色都冇嘅。係唔係溝色嚟噶？所以我一直相信嘅嘢都係錯噶咯。原來唔係溝埋咗兩隻色，純粹因為我哋人類個設定係咁樣，所以我哋就見到黃色咯。amazing！ 我覺得哇，完全係即係擴闊咗個領域啦。但係咁咧，我出完呢條片咧，咁下面有個留言叫 Shinra JP 咁啦。咁咧佢咧寫啲好 technical 嘅，我估佢咧可能係從事呢個界別或者係呢個界別好專業嘅人啦。咁佢就話咧，而家手機我哋用嘅叫做 OLED display 啊嘛，OLED。佢話咧，佢點解而家興用呢個咧？就係因為佢個效能高啲，佢用少啲光都可以出到晒咁多隻顏色。個原因就因為咧，人類隻眼對綠色特別敏感，所以咧喺個 OLED display 裏面咧，綠色嘅解像度咧係要最多嘅，即係喺部電話裏面 show 出嚟嘅綠色咧要最多，因為人類咧對綠色係最敏感嘅。紅色同藍色咧就可以少啲解像度，因為我哋隻眼都睇唔到咁
清噶啦，紅色同藍色，所以你就可以因為人類呢個 fundamental 弱點 ，yes anatomically 係咁咧，你就可以整一部電話或者整 LED screen 咧，就用少啲資源，就將紅色同綠色就慳啲，然後主要 show 嘅 pixel 咧就係 show 綠色。I was like, oh my god！ 哦，好神奇哦！係啊，我覺得即係一嚟，我覺得都真係好神奇啊！即係原來我哋科技用嘅咁多嘢係即係 tailor made for 我哋人類啦，即係 for 如果有個外星人佢個身體 structure 同我哋唔同咧，佢望到我哋部電話，我覺得好奇怪嘅，因為佢望到啲色都同正常啲嘢啲色係唔同嘅咁啊。係，但係另外一個啦，我就發現原來 keep 住 challenge 自己 assumption 都係一件好好嘅事啊！即係你就會原來係咁嘅，原來佢咁 I was like 好正啊！即係你出咗條片諗住解釋樣嘢，聽收人哋又加啲嘢落嚟，你又學到多啲嘢。好正。係啊，呢個都係我哋中意嘅互動，所以大家可以踴躍話俾我哋聽，你可能知道比我哋更多嘅嘢。係啊，我都覺得係。大家尤其我哋講錯嘢，你 comment 俾我哋聽，多啲學翻啲新嘢啊。係，但係 touch wood 暫時未有 major 嘅 error。係，即係至少唔使成集冚掉咁。原來呢個世界咧係冇 DNA 嘅。哇！係啦，外星人 send 個 complaint 俾我哋就話，我唔知咩叫 DNA 喎。你把外星人 send 都幾得意。多謝，我哋入正題啦。好，今日嘅主題係做人。你做人叻唔叻啊？你覺得？唔係企人邊個做，係製造嘅做。製造人。OK。係啊。未有呢個經驗，唔好意思。我都未有。但係理論上就學過都唔少。咁正常人係點做出嚟咧？即係細個嗰陣時咧，媽媽我喺邊度嚟噶？或者中學嘅科學堂都應該學過嘅。你有冇聽過最 ridiculous 嘅阿媽話俾個仔聽你喺邊度嚟嘅故事啊？即係嘅說法，你聽過最 ridiculous 係乜嘢？冇啊！我聽過咧，係真真實實有人同我講，佢阿媽係咁講嘅，話喺旮旯底度走出嚟嘅。仲衰過麥兜個阿媽，啲亂噏程度。我識咩啊？即係點解啊？咁樣啦。Anyway，咁咧正常嘅做人方法咧，雖然大部分情況下都成功，但係其實都有唔少人咧係有不孕症嘅問題嘅，即係 infertility。咁喺不論香港啦，或者唔同國家嘅數字咧，呢個都係有上升嘅趨勢。咁其中一個主要原因就係啲人越嚟越遲先至有 BB 啦。咁個 statistics 全球嘅 average 係大概每7對夫婦就有1個有 infertility 嘅問題。好多喎。係啊，1 in 7 15% 左右。哇！個定義係喺1年 unprotected sex 之後都冇 BB。因為我身邊都有啲朋友咧，佢哋係想要小朋友，但係咧都試咗一段時間都未成功咁啦。咁我嘅感受咧就係覺得佢哋都幾有陣時感覺都幾大壓力㗎。因為可能就係一嚟就係覺得究竟係咪自己問題啊？有冇做錯啲乜嘢令到呢件事唔發生啊？咁樣。咁但係二嚟咧就係可能都不停身邊啲人都問佢點解仲未有小朋友啊？即係尤其嗰啲姨媽姑姐親戚新年會問噶嘛，係啦咁啊。跟住你心裏面只可以同佢講安排下啦。哎呀，邊有咁忙？但係其實可能你係好努力嘗試緊咯。咁所以都如果有1/7人係有呢個困擾，其實都好多啦，係要正視嘅一個 health issue 嚟喎。係啊，冇錯啊。咁根據唔同研究之後就發覺，通常咧有3個解釋嘅啫，一就係男方嘅因素，二就係女方嘅因素，三就係解釋唔到。咁大概咧，解釋唔到係一個因素嚟。係啊，大概呢3種解釋係1/3、1/3、1/3咯。即係有1/3機會係男方嘅因素，有1/3係女方嘅因素，有1/3係解釋唔到。即係可能如果啲人去嗰啲 fertility clinic 嗰度 test 晒所有嘢，包括男方同女方嘅嘢之後，都解釋唔到嘅話，就係解釋唔到咯。咁有咩 solution 啊？咁呢個已經 develop 咗差唔多50年嘅科技。以前應該叫試管嬰兒嘅，而家係咪叫人工受孕啊？
係啊係啊，個正式名咧英文咧係 in vitro fertilization，in vitro 就即係體外啦，跟住 fertilization 即係受精啦，咁所以中文 official 嘅名可能叫佢體外受精。OK。然後即係當然就可能初呢個技術出嚟嘅時候，不論英文就叫 test tube babies， 或者中文就係試管嬰兒咁樣，係咯。但係個正式名就係 IVF，in vitro fertilization。因為試管嬰兒呢個 terms 咧，實在 paint 咗一個唔係幾好嘅圖畫啦。係，即係你就 expect 個嬰兒喺個試管度走出嚟，我覺得 Oh my God， 即係好似嗰啲科幻片咁咧。係，咁所以可能而家叫 IVF， 可能係大家 accept 呢樣嘢多啲嘅，即係方法咯。係，同埋試管嬰兒都真係唔準確，因為講到好似唔使懷孕咁樣。true， 係，即係可以就咁擺落個試管度 incubator 度就自己可以生出嚟。如果係就好啦。咁咧，我今日講少少 IVF 嘅故事啦，但係我想講比 IVF 更進一步嘅一個新發展。Oh my God！ 呢個樣又揦埋口面咁樣嘅，我會唔會想知噶？會啊，因為我都唔係好知，我都係今日一路做資料搜集先至了解到過去呢10年嘅最新發展。哇，好！不過講嗰個新發展之前，講翻呢個經典少少嘅故事啦，就係 IVF。咁第一個成功用 IVF 生到出嚟嘅 BB 咧，咁佢而家都40-50歲啦，就係1978年喺英國。1978年啊？係啊，咁個故事都幾傳奇。如果大家有 Netflix 嘅話咧，Netflix 有套電影叫 Joy， 就係講呢個技術點樣發展到出嚟嘅傳奇故事。呢個技術咧係經過10年好多人嘅努力，尤其是3個主要人物嘅努力咧，係終於喺英國度成功到。咁當時都有啲其他國家，可能美國都有人研究，但係由最後就係喺英國嘅呢3個人成功咗咯。咁呢3個人咧分別係一個喺劍橋度做研究嘅生物學家，佢叫 Robert Edwards。咁佢嗰陣時咧已經喺動物度，包括老鼠啊、兔仔度做類似嘅實驗啦。咁佢已經 demonstrate 成功到啦。但係佢要呢樣嘢成功咧，因為佢唔係醫生嚟噶嘛，佢都要一個醫生。咁咧佢揾到一個婦產科醫生咧，就叫 Patrick Steptoe。咁呢個婦產科醫生咧，佢嘅犀利之處咧，就係佢有好高嘅微創手術嘅技術。咁呢個係講緊50-60年前，呢種微創手術都係一個好新嘅科技。咁因為而家嘅 IVF 唔使啦，但係當時即係初研究嘅時候，佢要由卵巢度攞到啲卵子出嚟咧，就係靠呢個 Patrick Steptoe 嘅微創科技咧，係喺啲卵巢度攞到嗰啲卵子出嚟咯。咁然後最後第3位咧，佢雖然唔係科學家，唔係醫生，但係佢對呢樣嘢成功都有好大貢獻，係一個叫 Jean Purdy 嘅護士。佢哋嘅故事係點樣發生，就大家喺 Netflix 就睇 Joy 啦。點解 Jean 嘅貢獻咁關鍵咧？就係有呢個生物學家，有呢個婦產科醫生，但係佢哋都要有婦女去願意參與呢個研究，佢哋先可以繼續研究噶嘛。咁我諗 Jean 呢個護士好促成到即係佢哋 recruit 維繫呢班願意為科學付出嘅婦女，因為佢哋 recruit 即係佢哋研究咗10年，應該有好多呢啲女士去幫手參與呢個研究。佢哋當然可能都自己都經歷緊 infertility，但係都知道呢個科技未必幫到佢哋，但係佢哋知道佢哋嘅參與會幫到未來嘅人咁樣。係咪因為呢個護士都係一位女性咧？係啊，同埋佢自己都有 infertility 嘅問題。OK。哎呀，劇透咗添。哎呀，對唔住啊。但係其實歷史可唔可以叫劇透咧？即係大家維基都可以 search。我唔知呢個係我睇 Joy 度睇翻嚟，我唔知係咪史實。但係喺 Joy 入邊，佢自己其中一個想幫手研究，或者係咯，即係好辛苦，即係差唔多個人都想放棄，然後佢都堅持落去嘅原因，就係佢都想幫到，就算幫唔到自己，都幫到其他人。I see。最後就喺1978年就成功咗啦。咁你估下，到目前為止，即係而家差唔多50年啦，即係47年啦。你估全世界有幾多用 IVF 生出嚟嘅 BB？ 47年內有幾多個 BB 係用
體外受精呢個方法去生出嚟嘅。係啊，全球啊，係啊，我唔知個 estimate 係邊一個 magnitude 啊，100萬乘10。哇，係啊，哇，1000萬個啊，係啊，70年裏面，但其實 sorry，我比較無知，其實我唔知道究竟一年平均全球有幾多個 BB 出世，所以我 make 唔到一個 educated guess。但係1000萬個喎，係啊，即係如果呢個科技唔存在，地球會少咗1000萬個 BB，因為呢班 parents 係生唔到小朋友啊，有機會。係啊，係啊，哇！然後 projected 咧2100年啊，係有超過3億人係用 IVF 生出嚟，係佔全球 population 嘅3.4%啊。當然呢個係 projected data。跟住喺英國咧，大概有2% 嘅 BB 係用 IVF 出世咯，每年。哦，咁英國叫做好高比例喎，即係去到一啲年嘅時候先3.1% 咗全球。係啊，但係因為始終呢個科技都係即係喺啲發達國家先有啊嘛。yeah, true。唔係啊，但係英國都唔算最高啊。譬如喺以色列或者丹麥咧，係分別係5%同6%。哦，當然呢個科技好成功，即係可能幫咗好多好困惑嘅 couples 去解決到生兒育女嘅問題。但係其實佢哋喺發展呢個科技嘅時候，都遇到好多社會上嘅 resistance 嘅。當然技術上佢哋遇到好多挑戰啦，但係社會上接唔接受到呢個科技，佢哋幾乎俾人追殺咁滯。跟住啲記者想揾晒嗰啲 volunteer 出嚟去採訪啊，然後有好 heated 嘅電視 debate， 即係嗰個科學家咧 Robert Edwards 咧係要上電視同 James Watson 即係發現咗 DNA 嗰個人去 debate， 因為 James Watson 話呢樣嘢係不道德的咁樣。咁所以一個新嘅科技，即使我哋而家過咗幾廿年，即係大部分文化或者國家嘅地方都接受咗呢個科技，但係其實喺當時嚟講都係一個好受爭議性嘅一個新科技咯。係咯，我而家想象，譬如就算我上一輩或者上上一輩，應該可能對呢樣嘢都唔會好似我哋呢一輩咁接受咯。係啊。即係講緊我嘅 parents， 即係我嘅父母或者我嘅祖父母，即係祖父母可能已經接受唔到呢件事情噶咯。係啊，或者都要唔知點解釋俾佢聽。係，不過都好多 stigma 嘅，即係都係個試管嬰兒呢個概念咧，即係都真係令好多人卻步嘅。但係而家就開始多啲會話要早啲去雪卵啊，或者即係儲翻啲 reserve 啊咁樣咯，係，咁即係而家其實都普遍係普及啲咯。不論 IVF 本身啦，同埋雪卵，即係可能因為其中一個導致有 infertility 嘅原因就係個女士年紀大啊嘛，咁所以剩翻嘅卵子 reserve 唔多，所以喺年紀輕啲嘅時候雪卵就會大啲機會，你到真係想有 BB 嘅時候，你仲有雪咗嘅卵咁樣。咁但係始終不論 IVF 不論雪卵，即係首先佢過程會好辛苦啦，同埋個成功率都唔係 guarantee， 所以包括可能啲人會 go through 幾個 cycle 嘅 IVF 都唔成功，又或者雪完然後到5年10年後你真係需要嘅時候就發覺唔 work， 咁所以其實都有附帶好多都幾多嘅情緒嘅 stress 咯。同埋時間上嘅不方便，因為都要好多時間，同埋可能嗰啲打嗰啲荷爾蒙都有副作用。咁所以咧，我而家就要講一個過去10年嘅新發展，但係首先都要講定先，呢個科技幾時 work， 幾時真係應用到喺人類上，都話唔係嘅。OK， 即係未有 human trial 嘅，未有實物都未有一撇，係喺動物度做到，喺老鼠度做到，喺馬騮度做到少少，喺人類都做到少少，但係因為每一個 step 嘅發展都太複雜，所以要慢慢研究，同埋就算技術上成功 ，again 社會接唔接受到，或者幾時或者點樣先接受到，都係另一個問題。咁係乜嘢咧？係好有爭議噶。係啊，
Oh my god！ 你聽完睇下你覺得接唔接受到啊？我哋呢個 generation 嘅普羅大眾，唔好話我哋自己。好啊好啊，就係 IVF 入邊最高難度嘅係乜嘢啊？就係首先要有精子同卵子。所以咧，所以我哋可唔可以唔使用精子卵子都可以整到個 B 出嚟 ？What？ 咩意思啊 ？Oh my god！ 即係唔一定要用呢啲細胞，即係我可以用其他細胞去整 B 啊？係咪呢個意思啊？冇錯，係啊。哦，咁又未去到好唔道德喎，即係都係你啲細胞啫。你聽埋落去先啦。Oh my god！OK， 所以都真係唔可以咁早下定論嘅，各位聽眾。好啊，係咩唔道德啊？我會落點樣嘅地獄啊？我唔講道德問題先，我首先講個技術係乜嘢先啦。好，咁個名咧就係唔係 IVF， 係 IVG，In Vitro Gametogenesis。好，即係體外整個 gamete 出嚟。係啦，冇錯。gamete 咧個中文咧係叫配子 ，gamete 嘅意思就係精子同卵子啦。咁就 genesis 即係創造咁解 ，gametogenesis 就係創造一啲精子卵子。我覺得又係 branding 嘅問題，你用 genesis 呢個字，肯定啲人唔中意啦。係，genesis 係即係聖經創世紀啊嘛。係，但係喺生物上有唔同嘅情況下 ，Genesis 都係指創造嘅意思。係，即係因為都係嚟自希臘文啊。係咯，純粹我覺得 branding 一開頭已經唔 OK 咯，要諗個好少少咯。好，係點樣整嘅咧？我想問，就要翻去29集有提過一樣嘢，就係幹細胞。記唔記得啲幹細胞係有能幹症啊？You only potent 啊？唔知咩 potent 嘛？係啊 ，totipotent。哦，唔係，但係你意思係，因為你話精子同卵子結合咗之後嗰粒zygote，即係嗰第一粒受精卵就係 omnipotent， 可以變任何嘢都得嘛。totipotent 啊嘛，即係變任何嘢都得嘛。但係點樣變上邊嗰兩粒嘢啊？係啦，就係點樣變翻首先嗰兩粒嘢出嚟？首先咧，變成一粒受精卵之後咧，喺懷孕過程中咧，即係由一粒受精卵變2變4變8，之後慢慢經過10個月變成一個 BB 出嚟。喺懷孕嘅頭幾個禮拜左右咧，呢個 BB 嘅身體入邊咧有一撮細胞咧，佢會變成呢個 BB 將會做精子卵子嘅細胞。即係呢個胚胎喺發育期間，佢會有一撮細胞會變成將來嘅精子卵子。咁呢撮細胞就係叫 primordial germ cells。OK。然後咁個目標就係我哋點樣首先整呢個 primordial germ cells？ 咁啱啱講到幹細胞有唔同嘅能幹性啦，受精卵係 totipotent 全潛能啦，跟住第29集講嘅造血幹細胞，因為佢就係可以變成其他血細胞，佢係 multipotent 多潛能。咁然後呢啲細胞由多啲嘅潛能，然後慢慢發展去到少啲嘅潛能，慢慢發展到變成非常 specialized 嘅細胞。呢個係一個 one direction 一個方向嘅發展嚟嘅啫嘛。正常情況下，你個身體入邊嗰啲細胞變成神經細胞就會係神經細胞，佢唔可以變翻做幹細胞噶嘛。咁但係有一種新啲嘅科技咧，就係叫做 induced pluripotent stem cell。pluripotent 就係即係都幾多潛能嘅細胞啦，但係佢係唔係自然發生，而係 induced 咯，即係喺實驗室度令佢變成有更多潛能嘅細胞。咁呢個 induced pluripotent stem cell iPSC 咧，有喺幹細胞研究度有好多 application 啦。咁佢哋可以將不論係血細胞或者你攞咗少少皮膚細胞，又喺實驗室度做咗某啲嘢之後，都可以將佢由呢啲咁 specialized 嘅細胞變翻做幹細胞，係 induce 佢變翻佢做 pluripotent stem cell， 所以就係叫做 iPSC。哦，即係任何一種細胞或者揀啲啱用嘅細胞揀咗出嚟。佢本身已經係，譬如佢係手指個哚哚嗰粒細胞，我就攞咗佢出嚟，然後我可以有啲方法令佢變翻做多啲潛能嘅幹細胞。OK， 即係變翻做幹細胞。係啊，就係佢可以再做其他嘢。係啦。Oh my god， 得唔得㗎？得，唔係呢個喺幹細胞研究上已經有好多研究同埋有好多唔同嘅應用。咁而2016年嘅一個
突破就係將呢啲 iPSC 係 induced pluripotent stem cell 咧，就係將佢然後 redirect 咗佢本身係攞啲皮膚細胞將佢變成幹細胞，然後再 redirect 佢變成我啱啱所講嘅 primordial germ cells， 就係呢啲精子卵子嘅始祖。咁呢個係已經係好重要嘅一步，就係呢啲佢個 paper 入邊叫做 in vitro generated 嘅卵子啊，即係喺體外整出嚟嘅卵子。我覺得呢兩樣嘢都係點解我冇聽過嘅咧？可能係已經係咪我聽到2016年，即係好耐之前噶咯，其實都差唔多10年前啦。但係都仲有啲更加激嘅新發展嘅。係，但係我齋咁樣諗，已經覺得即係話，因為以前要攞幹細胞出嚟都有風險噶嘛，而家你可以攞皮膚嗰啲嘢將佢轉做幹細胞。係啊，真係個風險感好低，即係或者係令成個 procedure 容易好多。雖然上次嗰集係咪都講話，其實有其他方法可以冇咁入侵性咁樣攞到幹細胞嘛，即係等佢啲幹細胞走入啲血度噶嘛。咁但係我想 Oh my God， 即係人諗都可以咁樣做，而且真係做到出嚟。然後我腦裏面諗到好多 medical 嘅用法，可以用到啲幹細胞，然後佢可以幫到人類去處理唔同嘅問題咯。我想 Oh my God， 而家仲可以處理埋呢個不育嘅問題。係啊，講翻少少先，就係呢個 iPSC 都係一個新啲嘅科技，暫時都係未有臨床嘅，即係實際喺人度嘅應用啊。OK， 即係未用緊嘅，未用緊喺醫病嗰度，即係喺研究上，即係同埋不論係即係我哋更加深入認識疾病或者生物學嘅嘢嘅研究啦，或者研究點樣醫某啲病，咁好多唔同病都有好 promising 嘅研究嘅，即係可能之後經過 approval 啊嗰啲再審視係安全嘅話，係真係可以用嚟醫病，但係暫時未有。咁呢個 IVG in vitro gametogenesis 就會係呢啲 induced pluripotent stem cells 嘅其中一個 potential 嘅用途。係啦，咁我哋喺由皮膚細胞變成幹細胞，再變成呢個精子卵子嘅始祖 primordial germ cells， 呢個都係只係第一步。第二步就係要鼓吹呢啲人工喺實驗室度培植出嚟嘅 primordial germ cell， 然後嗌佢你變成精子啦，你變成卵子啦咁樣。咁呢個過程都幾高難度嘅，喺身體入邊咧，呢個咁神奇嘅過程咧就喺卵巢同埋睾丸度發生啦。咁但係喺實驗室點樣模仿呢個咁神奇製造到粒精子卵子出嚟嘅情況呢？咁而其中一個係由 primordial germ cells 變成精子卵子，其中一個好重要發生嘅嘢呢，就係叫做 epigenetic modification， 又或者叫 imprinting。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 topic 嚟，我可能喺另一集更詳細咁講。大概呢 genetic 就係基因啦 ，DNA 啦。Epigenetic 就係基因上嘅嘢，咁係乜嘢基因上嘅嘢咧？除咗 DNA 本身之外咧，原來 DNA 上邊咧都有，你當好似 DNA 係一本書入邊嗰啲文字，跟住 epigenetic modification 咧，就係你可能加啲 post-it， 加啲 notes 上去噶嘛，有啲 flag， 咁佢嘅用途係去話俾個細胞聽，呢個基因開，呢個基因關，呢個熄咗佢，呢個要整多啲。OK， 即係喺本書上面加翻啲說明，即係你要望呢邊呢個要做多少少，嗰個要做啲，冇呢句就唔好理佢啦，鏟咗佢噶嘛。係啊。哇！然後由 primordial germ cell 變成精子卵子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就係要重新 reset 過呢啲 post-it 呢啲額外嘅 annotation。即係你知呢啲 post-it note 或者呢啲貼紙咧黐咗上去係本身已經有噶啦，我哋嘅 DNA 上面。而家我哋要搣晒啲貼紙落嚟再黐過。係啊，本身已經有，但係你要做下一代嘅精子卵子嘅時候，就要重新黐過。哇，好複雜喎，呢件事情。係兩個步驟嚟嘅，首先就係搣晒佢，科學上嚟講係 demethylation。其實佢係加啲 methyl group， 主要係 methyl 啦，methyl group 或者 acetyl group 去啲 DNA 度。咁首先就係要搣晒佢，就係 demethylation 咁樣，deacetylation 即係搣走呢啲 tag， 然後之後少少就係要重新加翻去，要加得啱嘅咁樣。而點解有呢個都係一個關鍵咧？就係有少少咧，男性做精子咧，佢加翻嗰啲 tag 咧，同女性做卵子咧，加翻嗰啲 tag 係唔同嘅。然後要加得啱，咁然後結合到你先成到一個
成功嘅下一代出嚟。係呢個步驟點樣做到咧？即係喺身體入邊咧，就係靠睾丸或者卵巢入邊其他嗰啲 supporting cells 去俾啲 signal， 去話俾呢個卵子精子聽啊，你而家咧就搣晒你踢佢啦咁樣。總之喺嗰啲支配角色嘅細胞都有好重要嘅功能。咁而呢個重要功能咧，我啱啱講2016年嗰個 paper 咧係冇解決到。佢哋將呢啲實驗室種到出嚟嘅 primordial germ cells 擺翻落去卵巢度，然後嗰個老鼠身體入邊嗰個卵巢去做呢個動作。嗯哼。咁但係一個新啲嘅發展咧，喺過去幾年咧有唔同嘅 protocol 咧，即係有唔同嘅方法啦。有啲長則係要幾個月，短則4日就可以喺實驗室度唔使放落隻老鼠嘅卵巢入邊，而喺實驗室度做到呢個 epigenetic reset 呢個動作咯。哇！然後就推進咗一步嚟，由 primordial germ cells 推進到下一步就係變成到粒精子卵子，差唔多幾乎。但係我感覺就係因為佢都好 delicate 咁啊，每一步都要做啱，而做啱完之後，即係因為有嘢唔啱就令到你結合完嗰個 BB 係條人命嚟噶嘛。係啊，即係所有嘢都要好小心去處理咯。跟住都好困難喎，都係啊，即係聽到好容易犯入好多錯咯。係啊，跟住嗱 epigenetic 嗰一 part 只係一部分，另一部分就係讀 bio 嘅時候記得讀埋細胞分裂 meiosis 就係分裂成精子卵子嘅方法啊嘛。而 meiosis 最重要同 mitosis 嘅分別係啲 DNA 得翻一半啊嘛。冇錯，係啊。哎呀，哇！好彩記得咁樣。我個 bio 老師冇喊。係啊，就係我啱啱講呢啲步驟有少少部分都係同步進行，就係要成功因為你本身嗰個皮膚細胞又好 iPS cell 又好，都係 diploid，即係每個染色體每個 DNA 有2個 copy， 然後但係你要點樣鼓吹呢個細胞去進入 meiosis，變成剩翻一半嘅 DNA， 要確保呢個喺實驗室度培植嘅細胞進入 meiosis， 然後 end up 有正確地一半嘅 DNA。呢個又喺舊年即係2024年嗰個 paper 度又 demonstrate 到佢哋有一個方法可以做到。然後另一個更加神奇，即係要將46條染色體變成23條染色體，呢個係一樣嘢啦。但係第二樣嘢咧，呢個係當呢個 paper 出嚟嘅時候引起最大嘅公眾迴響，就係從男性老鼠嘅細胞培植到一粒卵子出嚟。Oh my god! What? 啱啱另一個 paper 純粹係講由46條染色體變成23條嘅啫。咁由一男性細胞變成一粒女性，要變成一粒卵子嘅話，要做啲乜嘢啊？要做啲乜嘢啊？要整走個 Y 染色體，變多一條 X 出嚟。係，我以為卵子係得一邊嘅添。係得一邊，但係即係製造卵子嗰個 cell 係需要都有2個 X 嘅。我諗係。咁喺2023年3月出呢個 paper 就有好多即係媒體報道啦，就係話2個爸爸嘅老鼠，2個 biological father 嘅老鼠。咦？呢個報道我有睇過喎。係啊。哇！跟住最後咧，即係我啱啱講嘅呢啲步驟都有少少重複啦，但係因為 detail 太複雜，咁喺又由一粒即係發展緊嘅一個正常細胞變成一粒卵子，卵子嘅獨特之處，佢係成個身體入邊最大粒嘅細胞嚟噶嘛，係0.1 mm 嘅啫嘛。咁喺身體入邊正常喺卵巢入邊就會有啱啱所講嘅其他 supporting cells 啦，然後會慢慢發展成一個 follicle， 一個孢子咁樣。咁呢個點樣喺實驗室度模仿到咧？就係 again 嗰啲科學家係可以從老鼠嘅 pluripotent stem cell 幹細胞度 direct 佢哋發展成呢啲會變成個 follicle 嗰啲細胞咯，嗰啲 supporting cells 咯。咁差唔多我啱啱講嘅呢紮步驟，包括由皮膚細胞變成幹細胞變成 primordial germ cells， 呢個第一步啦。然後由 primordial germ cells 變成精子卵子，其中一個關鍵就係嗰啲 tag 要搣咗佢之後再黐翻啱啦。
然後要有正確數量嘅染色體、正確數量嘅 DNA 啦，喺 meiosis 嘅過程中，然後最後就係有啲 supporting cells 去 support 呢粒卵子去繼續發育變成呢個身體上最大粒嘅細胞。咁呢四個關鍵似乎喺過去10年內都有好 major 嘅進展。哇！咁同埋我啱啱提過嘅呢啲 paper 咧，有好多都係就係嚟自日本嘅一對研究員，叫做一個叫 Saito， 一個叫 Hiyashi。咁所以好多呢啲研究都喺日本度做出嚟。咁但係始終因為都係喺實驗階段啦，同埋個成功率係好低嘅。我啱啱講嘅呢個每一個步驟喺實驗室度，可能佢哋要試幾百粒卵先有一粒成功咁樣。個成功率好低。咁但係其實就算喺人身體入邊製造一粒卵子都係超級高難度。有個數據係，即使喺一個女士 fertility 嘅高峰期，佢每一粒卵子如果受到精嘅話，然後成功變成一個 BB 嘅機會都只係30%嘅啫。即係喺身體入邊做到一粒成功嘅卵子嘅 success rate 都只係得30%。3% 定30%？ 30%。即係佢製造咗一粒卵子出嚟，然後可以受孕到，但係佢冇 fail 嘅機會率係得30%。係啊。即係做 B 都唔係咁容易。真係唔容易喎。係啊。擇公字都高啲喎。係啊，做 B 真係唔係咁容易。即係暫時呢啲實驗室嘅方法都係介乎喺 single digit 嘅 percentage 度。但係由0變成咗一個位嘅 percentage 已經好厲害。係啊，係啊。咁可以有啲咩用途咧？咁首先就係有不孕症嘅夫婦啦。咁同埋其中一個好大嘅優勢就係，如果用皮膚細胞都可以安全地做到卵子嘅話，咁可以減免咗好多 IVF 或者雪卵期間有啲嘅不便同埋不適。係啦。咁另外就係幫到譬如有病要接受化療啊，或者因為受傷而冇咗製造精子或卵子嘅能力嘅人。True。又或者一啲同性或者跨性別嘅人。咁都可以俾以上嘅人有機會去有自己 biologically related 嘅下一代咯。喺道德倫理上，即係好似 IVF 初初研究緊嘅時候，普羅大眾或者政府或者社會都接受唔到。咁而家 IVG 呢個 technology 嘅道德上嘅問題，都有啲人話唔應該做啊，係不道德嚟㗎。咁討論嘅位就係究竟安唔安全呢？用呢個方法生咗出嚟嘅 BB 如果有畸形嘅話，或者有問題嘅話，係邊個負責啊？然後我覺得另外一個幾有趣嘅奇怪情況就係，如果皮膚都得，可能一個好出名嘅人，佢可能有執頭髮，有執細胞俾人搣咗出嚟，然後秘密地俾人整咗個 B 出嚟。咁呢個都係一個奇怪嘅情況嚟㗎。True。咁當然呢啲都可以透過好嚴謹嘅 regulation 去解決。科技已經越嚟越邁入呢個科幻小說入邊可以做到嘅嘢。係啊，不過好多其實我估好多同新嘅科技一樣咯，即係好多時候新嘅科技都令到好多以前會好困難做到嘅嘢，或者可能係好 constraint 嘅嘢，能夠突然間廣泛咗，或者好多人由嗰樣嘢冇可能發生到可能發生，其實係一種恐懼嚟嘅。咁但係 turns out其實好多種新嘅科技，只要好好咁樣去regulate 佢，立法管制佢，或者其實真係 depends on 究竟落咗喺啲咩人手上面咯。咁而我估即係政府啊，或者佢哋就需要去思考緊點樣令到每一樣嘢能夠係對呢個社會係 beneficial，而唔係即係可以即係隨便可以攞嚟用咯。我唔知啊，我覺得都係好困難嘅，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大部分 technology 推進嘅東西嚟，即係電腦出現或者可能係近年 AI 出現，其實都係一件好困難嘅事情咯。即係但係 eventually 有好嘅管制同埋大家認識咗佢多啲，即係唔會咁覺得係一件好恐怖嘅事。或者我哋願意 take 呢個 risk， 係個 benefit 係足以大過
大到我哋係能夠 take 到呢個 risk 咯。即係因為佢真係幫緊1/7嘅人類，當佢哋想生小朋友冇得生小朋友，咁點算咧？咁係啊，即係至少1/7啦。係啦，咁但係呢個科技係距離我哋而家幾遠咧？咁喺學術界嘅科學家就會話：哇，距離真係應用到喺人身上，可能仲有排係要有 decades， 即係幾十年。但係喺矽谷喺美國有啲 startup， 佢哋真係以呢個為目標，然後佢哋 aim 係幾年內做到嘅事。哇！呢件事好 Elon Musk 啊！係啊，置諸死地而後生，我成間公司就係做solve 呢個 problem。係啊，譬如有一間叫 Conception， 有好幾間嘅，就係致力要做到呢件事咁樣咯。咁所以究竟係呢個科技係距離我哋幾年啦，定係幾十年？咁大家拭目以待。所以我覺得如果呢件事真係成熟咗，真係可以用皮膚啲細胞整到精子同卵子，咁啲阿媽真係可以同個仔度，你真係喺我胳肋底度走出嚟啦！Oh my god！ Oh no！ 你應該話翻俾你個朋友聽。One-liner fun fact， 今日嘅 one-liner fun fact 咧就係同 AI 有關係嘅。咁我個 prompt 就係有啲咩你係叻過 AI 嘛？係。咁當然有好多嘢都係你會叻過 AI 啦，例如你可以食嘢啦，你可以留大 SD 卡啦 ，AI 就唔可以啦。咁但係咧，今日講嘅嘢咧就係 fundamentally 有啲嘢，我哋發現 AI 係有 flaw 嘅。咁啊，嚟舉個例子俾你聽，就係如果我而家叫你喺 ChatGPT 叫佢俾一個 random number 你 from 1 to 10，你估佢會答咩啦 ？1 噶嘛？嗱，我寫低我個答案喺張紙上邊，等一陣 show 俾你睇下，你試下問下佢先。7係啦，大部分情況你問 AI 咧，第一個俾你嘅答案咧都會係7嘅，你估下點解？唔知喎，因為我估佢唔係真係 run 一個 random number 嘅 algorithm，而係佢係睇完好所有文字之後嘅 prediction 嚟噶嘛。因為我哋而家用緊嘅 generative AI 咧，其實大部分情況咧都係睇緊人類會做啲乜嘢，然後佢按住人類 produce 嘅東西，然後就 generate 或者 predict 一個最合理嘅結果。所以因為人類本身，你問佢，你攞一個 random number， 佢大部分嘅人類都係講7嘅，所以 AI 就講7啦。咁神奇！我啱啱話 ChatGPT 答咗7。而 Keith 係預先喺張紙度已經寫一個7字出嚟。咁嗱，咁當然點解人會揀7就因為好多因素嘅，即係 lucky number 啊，或者因為7就大概係中間，又唔係好中間，跟住咩，即係總之係有啲 human bias 嘅。呢個好早已經知㗎，就係人類你叫佢揀個 number， 佢大概會揀7㗎嘛。咁但係 AI 咧，佢就做唔到呢樣嘢。不過咧，你而家試下再問多次佢，叫佢俾多個 random number 嚟啊，又一樣㗎，就會唔一樣㗎啦。9啊，係啦，第二個咧就會唔一樣啦。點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就因為我哋好早已經發現 ChatGPT 咧俾唔到個 random number，咁所以咧做呢啲 model 嘅，譬如可能係 OpenAI 啊，或者可能其他 AI 嘅 company 啊，佢哋做嘅動作咧就叫 reinforcement training， 就係有呢個問題，所以我就 train 佢，逢親答呢類問題嘅時候，佢要點樣 behave， 或者我多啲 random data 塞落去，俾佢就係原來唔單止係可以係出個7嘅，可以出個9嘅，可以出個2，咁呢種就叫 reinforcement training， 就係我哋專登令到個 AI 發現有其他 possibility， 因為我哋見到佢預見呢個問題咁啦。咁所以呢個咧就係 fundamentally AI 佢嘅困難咧，就係其實佢只係一個 predictor， 佢收咗我哋嘅 input。然後佢 predict 咩最合理嘅 output， 但係中間咧好可能有兩個問題。第一就係啲 input data 有困難，就係根本佢唔全，即係大部分網上嘅 random data 都唔係第一個 number 都係7咁樣啦，咁就係困難啦。第二個問題咧就係個 code 本身咧，佢存在住一啲 limitation， 一啲限制。你有冇聽過一個咧viral 嘅問題，就係問 ChatGPT 究竟 strawberry 呢個字有幾多個 R 啊？冇啊。咁咧早期咧佢會答你2個嘅。
strawberry 個 R 有 STRAWBERRY 係3個嘅，咁但係咧早期嘅 ChatGPT 咧或者 AI 咧係答你2個嘅。你問嘅佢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其實你數清楚啊，係咪咁？佢都淨係答你2個嘅。個原因就係因為咧 Generative AI 咧而家暫時做 coding 嘅方法咧，就係將每一個文字變成一個 number。譬如 let's say Ablona 呢個字可能係3627459，U 呢個字咧可能係2358762，冒號呢個符號咧就可能係1364892，將每一個呢啲叫 token 嘅東西咧變成一個數字，然後佢就可以做運算啦。究竟下一個最合理出現嘅數字係咩咧？計到咯，就轉翻做個文字。咁所以個困難係咩咧？就係根本佢係冇 strawberry 呢個串法嘅概念嘅呢個 AI，所以佢就唔會有任何資訊究竟佢嘅串法係乜嘢。亦都 predict 唔到應該係答2定3啦。不過同樣道理，你而家試下問下 AI strawberry 有幾個 R 咧 ？How many R's are there in strawberry？ 佢答1喎。你用緊咩 AI 係啦，你就發現其實係唔 work 啦咁樣。咁但係咧又係啦，有 reinforcement training 咧，其實而家好多時候咧，因為呢條問題實在太多人問啦。咁所以咧，已經好多 AI 能夠，我今朝試過咧就已經答到3啦。因為一嚟可能 OpenAI 想佢答到3啦，二嚟就係好多人討論呢件事情啦。咁所以網上面多咗好多strawberry 有3個 R 呢個句子，咁佢 predict 到啦。但係你試下問下佢啲 R 喺邊度？Where is the R in strawberry？係亂七八糟嘅。The R in strawberry is the 4th letter right after the A。亂七八糟，完全唔知佢答緊乜嘢咁啊！舉多2個例子俾你聽咧，就係呢個咧係我上網睇到阿 Ned Block， 即係一個美國嘅 philosopher， 專討論呢個 consciousness cognitive science 即係呢類型嘅 philosopher 咁啦。咁佢就話咧，你叫 ChatGPT generate 一隻錶，即係 analog 嘅錶，即係有指針嘅錶，但係佢個指針咧要指住11:57嘅。然後大部分嘅 AI 都係做唔到呢個 task 嘅，你只會見到係10:2嘅啫，10:10。冇錯，係10:2。冇錯，個原因同樣道理，因為網上面大部分嘅錶或者鐘嘅指針都係10:2嘅。因為靚嘛，同埋啲即係鐘錶廣告全部都係10:2，所以 that's why 咧，佢其實做唔到其他時間，佢冇呢個概念。或者最後一個例子咯，就係咧，如果你叫 AI generate 一個人寫字，但係用左手寫字咧，大部分情況佢都係 generate 佢係右手嘅。因為 online 好少呢啲圖咁咯。呢個世界嘅 minority 不被 represented。冇錯，咁所以咧，kind of 佢做唔到呢啲嘢，好似好廢咁啦。咁但係咧，俗語有云 ，it's a feature not a bug， 就係佢做唔到呢啲嘢咧，係我哋設計佢嘅時候基本上嘅 consequence 嘅，就係因為啲 data 係乜嘢，佢就應該 predict 啲乜嘢。同時間因為佢係每一個字咁樣分開一個 token， 咁所以 that's why 佢唔知道個字裏面嘅結構，即係串唔到 strawberry 咁樣。咁所以我估個結論就係AI 就唔係幹細胞啦，即係佢唔係 totipotent， 佢唔係咩都得，其實佢都有 constraint， 啲 constraint 就係我哋設計佢嘅時候佢 build in 咗落去嘅。咁但係當然未來發展會唔會做到其他嘢咧，或者令到佢能夠好容易理解到邊啲嘢係可以 fit in 啱嘅 data， 要 predict 得好啲，邊啲嘢係佢可以有唔跟常規嘅 prediction 咧，咁就拭目以待。但係我估係暫時都唔會俾 AI 統治到人類住，應該係啦。就係如果真係統治咗，唔好意思係 AI 先生，唔好意思，係我尊重你嘅，就係咁啊！大家一齊試下用啲咩方法可以 break down 到 AI， 即係呢個階段可以試下令到佢做啲佢做唔到嘅嘢咯。科學一齊搞
Got something for GMG。呢個 section 係大家可以去我哋 IG @GMG Science 入邊嘅限時動態精選，揾翻科學一齊搞，或者去 hello.gmgscience.com， 你就可以 share 你嘅任何諗法俾我哋聽噶啦。咁咧第一個 message 咧就係 coming from Life is Wonderful CA， 佢咧就喺 IG 咧就 send 咗一個我都幾中意嘅 YouTube channel， 就叫 Howtown 啦。佢 IG account 就係 Howtown Videos。咁 how 係 HOW 個 how 啦，佢講咩咧？就係有一個 promotion 咧，就係佢哋有個 Patreon 嘅計劃，就係每個月 instead of 一個 book club 一齊睇本書，佢哋就一個月睇一篇 science paper， 佢搞一個 science paper club 咁樣。跟住佢就話Life is Wonderful CA 咧就話覺得好似我哋會做嘅嘢，因為我哋臨係科學節都會介紹本書俾大家睇噶嘛。咁啊話不如一齊睇篇 paper 好似好正咁啊！我都覆佢話，我都覺得其實我都好 tempting 去join 呢個 Patreon， 純粹為咗呢個 Science Paper Club 咯，因為佢哋兩個咧講嘢係講得好清楚，同埋咧係好 engaging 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睇下佢哋啲 YouTube video， 我覺得係好 well research 啦，但係同時間咧係即係佢哋講得好好。我每次聽佢哋講嘢都覺得點解可以articulate啲 idea 咁好嘅咧？咁啊係，大家可以睇下啦。咁阿 Abelona 你有冇興趣開呢個 Science Paper Club 啊？喂，太神奇啦！我真係唔知咧，係真係呢位朋友 send 呢個 message， 跟住我睇到呢個 message 之後入咗我潛意識啊，定係我真係 independently 大概都係喺我記得係1個禮拜前，所以都係佢 send 呢個 message 左右嗰啲日子諗到呢個 idea， 跟住我 message 咗個 friend 話有冇興趣咁樣，所以我諗到呢個 idea 嘅時候，我都覺得係一個幾好嘅 idea 嚟。係咧，但係我有冇能力講到好似佢哋咁出神入化？係，我覺得我哋都唔差噶呢個 podcast。梗係啦，但係我個 motivation 會係因為。譬如為咗準備呢個 podcast 啦，或者有時有啲朋友問我唔同問題，跟住我都想即係好似我哋今集一開始嘅時候，為求揾到真相，我去啲 database 或者啲 paper 去 support， 然後係咯，我都想俾更多嘅普羅大眾去了解，咦，我哋有啲呢啲咁嘅結論係做咩實驗，做咗啲乜嘢去得到呢啲咁嘅結論，咁喺呢啲 paper club 或者喺科學界叫做 journal club 啦，都係一個幾好嘅活動，去俾大家更加認識科學呢個過程係點發生。係咧。不過雖然我都覺得有陣時啲 paper 都真係唔係人睇嘅，因為即係佢都有講嘅，就係話佢即係都知道其實好多 paper 都唔係個目的都唔係 to entertain 啊嘛。咁佢絕對唔係啦。咁所以有陣時睇咧都幾吃力嘅。咁所以如果有人導讀咧，都係一件幾好嘅事咯，我覺得。So good。好，考慮下。係咧，即係有陣時咧有啲 idea 咧，你覺得人哋講咗出嚟，你好 jealous， 點解我嗰時諗唔到嘅咧？So good， 係咯。咁啊，大家有興趣就去睇下呢個 Howtown， 非常之好，或者 join 下佢呢個 Science Paper Club 啊。另外咧，我哋今日想拉下票，唔知你係喺 Spotify 啊，定係 Apple Podcast 聽緊我哋？如果你未留 review 嘅話，就記住留個5星 review 俾我哋啦。真係好 shameless 啊呢件事。因為其實咧 podcast 咧真係唔似 YouTube 咁樣，佢會無啦啦 fit 喺你個首頁，即係被 discover 嘅能力好低啊，所以咧。唯一可以做到咧，就喺呢啲 podcast 嘅 app 度咧，有即係佢容易彈到出嚟多啲。咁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方法咧，就係大家留個好嘅 review 俾我哋啦。咁所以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呢個 podcast 值得俾人睇到咧，就記住幫手留個 review， 或者你直接 send 啲集俾其他人聽都 OK 嘅。係，然後 Apple Podcast 你可以打個留言，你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你喺邊度聽緊我哋啦。所以你可以打 Hello from 銅鑼灣。係都幾好喎，係咯，或者你可以你聽到呢一段嘅時候，你而家做緊咩？或者你而家扎緊士多啤梨喺邊個位置？係啦，咁你可以喺 Apple Podcast 度即刻打 Hello from my bathroom 咁啊，或者 Hi 我而家跑緊馬拉松啊咁啊。哇！你幾時聽我哋 podcast？等我哋知道你呢刻喺度做咩？咁我哋下集我哋
即係應該2集之後啦，我哋統計一下，又話翻俾大家聽，大部分嘅人喺呢集係做緊啲咩嘅咧？係，但係當然啦，如果你唔方便嘅話，或者你已經留咗 review 啦，或者你唔係用緊 Apple Podcast 嘅話，都唔緊要嘅。多謝大家繼續收聽，咁你嘅支持咧已經係好重要對我哋嘅鼓勵啦。咁所以咧就大家繼續開啟大家嘅好奇心，繼續同我哋一齊咧展開呢個好奇心嘅 journey 就可以噶啦。希望我哋繼續可以激發到大家嘅好奇心，同埋聽嘅時候都好開心啦。今日嘅時間去到呢度，大家可以喺 Instagram @GMGScience 搞乜咁科學，揾到關於今集嘅圖片同相。如果大家中意喺 YouTube 聽 podcast，都可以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GMG Science 收聽，隨時會有 bonus content 噶。覺得呢個 podcast 正嘅話，可以喺 Apple Podcast、Spotify 或者其他你聽緊 podcast 嘅 app 留個 review 俾我哋。仲有要介紹俾你啲朋友聽啊！大家都可以喺我哋嘅個人 IG 揾到我哋，我嘅係@_doctor_u，Keith 嘅係@Keith.Poon Sir，或者去 hello.gmgscience.com 嘅科學一齊搞，留低你嘅任何查詢、意見、鼓勵。我係讀生物嗰個 Avalona U， 我係讀數學嗰個 Keith Poon，而我哋嘅後期製作係阿朗。我哋下集搞乜咁科學，再見，拜。